好，咁啊呢段片咧就係講 program 3.1啦，咁啊係可以做到直線方程啦、圓方程同埋3點定圓嘅，咁就總共156個位。咁我哋咧同部計數機咧去溝通嘅時候咧，譬如有啲嘅坐標嘅，咁你點樣話俾部計數機聽咧？咁就係、譬如呢一度有個坐標，咁前面係 x， 後面係 y 嚟嘅。我哋只需要將後面 y 個坐標咧乘翻個 i 俾佢就得㗎啦。咁即係話5負4呢個嘅坐標嘅話咧，我哋就入5減4i， 跟住-13咧就係-1加3個 i 咧，咁啊區別翻佢係 x 坐標同埋 y 坐標嘅部分。咁呢度咧就係0加7個 i 啦，呢個-6加0個 i 嚟嘅。咁如果你用得熟嘅話咧，其實佢呢啲加0啊、0i 呢啲咧，你唔入都冇問題嘅。咁你話唔係好熟嘅話咧，想有翻個格式喺度嘅話，你照撳埋都冇問題啦。咁我哋先睇翻第一個例子先啦，就關於圓方程嚟嘅。咁圓方程咧，首先咧就係 x 二次同 y 二次咧，前面嗰兩個嘅係數一定係一樣先係叫圓方程啊。咁啊，佢呢度譬如2啦，咁我就唔重複入兩個2啦，咁啊只需要入2，對應於紅色嘅位置。跟住呢個藍色嘅部分咧，就係中間 x 同 y 啦，即係平時嘅講緊 dx 同埋 ey 呢個嘅部分。咁佢呢度兩個數字嘅話咧，慳位嘅緣故咧，我就咁樣入嘅8減16i 俾佢。咁啊，所以則唔係坐標啦，咁就係佢嗰個輸入法就咁樣入翻，區分佢係 x 同埋 y 嘅係數。咁然後到最後嗰個常數項啊，咁啊8啦，就咁入翻落去就得㗎啦。咁啊試翻咯喎，2啦，8減16個 i， 跟住再入個8字。咁佢就會出咗個圓心俾你嘅，咁個圓心咧就係有個-2啦，咁啊佢虛部位咧，咁你可以 Shift EX 嘅，咁就可以轉到咧佢呢度4個 i 啦，咁 i 就係講區分嗰個 y 坐標啊，咁所以依家顯示咧就係-24，所以佢圓心咧就係-24嚟嘅。咁啊撳多下咧就係佢個半徑啦，半徑佢已經話咗俾你聽係4嚟㗎啦，撳多下就係16，咁即係話將嗰個啱啱個數咧二次翻咧，咁就係呢個咁啊你可以寫佢係開方16嘅。咁萬一佢係一個無理數嘅時候咧，咁樣佢二次埋，咁啊方便啲睇嘅。咁然後咧撳多下咧，咁佢就譬如通常咧圓形佢就會同一個坐標有一個嘅叫你判斷喺圓上、圓外定圓內嘅。咁譬如呢一題咧，咁啊有個坐標啦係10同8，咁我哋就話翻俾佢聽，我哋想知咧10同8呢個坐標咧同個圓形有咩關係？咁你入翻10加8個 i， 咁入完之後咧佢就出咗呢個數嘅。咁呢個數咧就係嗰點同埋圓形最近嘅距離。咁簡單啲嚟講咧，你可以當佢係正數嘅話咧，就係外面嘅。咁所以呢一題咧，嗰點同圓形最近咧就係呢個距離啦。咁呢個正數啊，所以就喺圓外就咁區別到㗎啦。好，咁啊即刻睇一個例子啦。咁啊其實呢一題嘅話咧，我哋都係咁樣出翻去啦。咁啊呢一度咧就先入個2字，4加8i， 因為 4x 加8y。咁然後咧常數係-149。咁入完之後嘅話咧，圓心啊，圓心咧你直接出答案就得㗎啦。咁啊-1啦 ，Shift EX， 咁啊-2啦。好，跟住到個半徑啦。咁撳完一下咧，咁佢呢個係即係無理數嚟。咁我哋嘅寫法咧就係咁樣撳多下啦。即係話啱啱嗰數咧，半徑咧就會係開方79.5嚟嘅。咁其實如果我哋做卷1嘅時候咧，咁中途咧呢個步驟咧最好寫一寫嘅。咁我呢度咧都寫埋啦。咁即係-1嘅二次啦，即係將佢圓心嘅數字各自二次相加，再減翻常數項。留意下呢度係要除翻2嘅。咁因為咧其實溫翻書先啊。咁啊佢呢度咧其實條公式咧就係、如果佢前面係1x 二次加1個 y 二次 dx 加 2y 再加 f 嘅時候咧，咁啊圓心先啦。圓心條公式咧就係 d 除-2同 e 除-2嚟嘅。留意下佢只係僅限於 1x 二次加1y 嘅二次嘅情況之下咧先成立嘅。咁如果我哋話圓心呢個位咧係叫 hk 嘅話咧，咁佢個半徑條公式就係開方 h 二次加 k 二次再減 f 嗰個位嚟嘅。
咁所以咧，其實你望翻呢一條式咧，佢前面咧難嘅位就係佢要除翻2嘅。所以其實成條式真正嚟講咧，我哋用公式之前咧，要將所有嘅係數全部除翻2，我哋先可以攞嚟計數嘅。係啦，咁啊留意下，如果寫步驟嘅時候咧，就要將呢個 F 位都要除翻2嘅。咁你如果用 program 嘅話，起碼幫你 check 到數先。咁我哋就計到半徑係呢一個嚟嘅。好，搞掂。好，咁啊講少少 MC 啦。咁 MC 咧佢簡單嘅問法就係咁樣啦。咁其實條 program 都做到晒㗎啦。咁我哋試下入啦喎。咁啊呢度係2個 x 次加2個 y 次啦。咁如果前面係其他數字嘅話，你照入得㗎啦。如果佢正常冇嘅話咧，咁你入1得㗎啦。咁啊呢度入2啦，8減20i 啦，跟住27咯喎。咁佢咧就會出到幾個數字嘅。咁我隔離抄低翻先啦。咁啊-2啦，咁啊 Shift X，咁啊5。咁即係話咧，呢個係個圓心嚟嘅。撳多下就係佢嘅半徑啦。嗱，半徑咧就係3.937咁上下。即係話咧，佢呢個半徑係開方15.5嚟嘅。好，咁我哋呢一度咧先分辨下幾樣嘢先啊。咁佢圓心咧係咪呢個-40啊？咁絕對唔係啦，呢個錯嘅。咁正確嚟講咧，佢圓心應該係-25嚟嘅，一係直錯誤。咁圓周嘅話咧，就要係用翻條公式嘅。咁圓周咧就係2πr嚟嘅。咁2πr嘅話咧，我 check 翻佢先啊。2πr 咧就係開方15.5嚟嘅。咁留意翻啊，咁佢圓周咧呢個派你都要打埋嘅，有好多同學會漏咗嘅。咁我呢度咧2πr嘅話咧，一撳咧就係24.73左右啦。咁係咪大過30？咁都係錯誤嘅。好，咁然後到區別於5-2係咪圓形之外咧，咁我哋都照 run 翻條 program 先啦。2啦，8減20i 啦，同埋27嚟嘅。咁佢呢度咧，佢再問你嘢嘅時候咧，你入翻你個坐標，即係5減2i。咁佢出嚟係正數嘅話咧，咁就係之外嘅，所以答案3係正確嘅。咁留意翻啦，第3個輸出嘅話咧，如果係大過0嘅，就係外面；等於0嘅話咧，就係之上；細過0嘅話咧，就係圓形入邊嘅。咁啊，佢出嚟呢個數咧，就係嗰一點同圓形最近嘅距離咯。咁呢度可以畫一畫圖。咁啊，譬如呢個圓心啦，咁即係話咧，如果畫圖嘅話咧，佢大概係咁樣嘅樣啦。嗰點喺佢出面，咁佢呢一段咧就叫最近距離。咁即係話咧，講緊呢一段距離咧就係5.96左右啦，係啦，就咁。好，到第2個用法啦，咁就係同直線方程有關嘅。咁直線方程咧，咁我哋就已知2個坐標嘅話咧，其實係講到好多嘢嘅。咁啊，距離啦、斜率、直線方程，甚至垂直平分線咧，條 program 都會出到俾你嘅。咁我哋留意翻啊，咁如果我哋入呢個直線方程2個坐標嘅時候咧，第一個嘅坐標 y 坐標啊，唔可以係0嘅。咁如果佢係0嘅話，咁2個就交翻換個次序嚟入啦。咁好似呢一題嘅話咧，其實佢呢個 B 個坐標咧，佢 Y 嗰個係0嚟嘅。咁所以我哋唔可以入 B 個坐標先。咁啊，正常咧，我入翻 A 嗰個坐標就得噶啦。如果佢有啲咩問題，你調轉個次序嚟入啦，就咁。即係佢第一個坐標咧就係-15加4個 i 啦，跟住-7加0個 i 嚟嘅。咁啊，入翻個坐標落去。咁直線方程咧2個坐標嘅啫。咁第3個佢問你嘅嘢咧，直接撳 EX skip 咗佢就得噶啦。咁啊，第一個出嚟咧就係個距離啊，距離就係熒光幕顯示嘅8.944。咁其實呢個數咧冇理數，我哋寫得好啲咧，佢就係開方80嚟嘅。咁當下就有個斜率啦，-0.5，咁可以撳 ABC 轉翻個份數，即係-1/2。咁直線方程嘅話咧，我哋就會出 y 等於 mx 加 c 嗰個嘅格式啊。咁即係話咧，佢呢個斜率啦，就照抄翻落嚟呢個位-1/x， 跟住佢嗰個嘅 c 啊，即係佢嗰個 y 截佢咧，就係呢個-3.5。轉份數嘅話咧，就係-7啦，呢個位置係啦。咁啊，佢出埋嗰個直線方程嘅 y 截佢俾你啦。咁你就可以直接咧揾到嗰個嘅 A/B 嘅直線方程，起碼有得對答案啊。咁多下咧，咁啊佢出個2啦，同埋24嚟嘅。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佢 A/B 嘅垂直平分線方程嗰個嘅格式呢一個咁啊，佢都係用 y 等於 mx 加 c 呢個樣俾你嘅。好，咁啊睇一睇例子，我哋點樣寫啦？咁啊，譬如長
長題目嚟講啦，有兩個坐標，佢叫你求通過 A、B 嘅直線方程。咁我哋有 run 條 program 先啦。有兩個坐標咧，你咁樣照入啦，4、3，咁啊4加3 i， 跟住6減1個 i 啦。好啦，咁啊呢個直接 skip 咗佢，撳 EX 得㗎啦。咁佢出嚟咧，咁我隔離抄翻先啦。咁啊其實佢 A、B 嘅距離咧就係 4.47，即係話咧呢個係開方20嚟嘅。咁啊呢題唔使用嗰個嘅距離啦，都唔使用嘅嚇。咁啊佢依家出嚟呢個咧就係負2啦，呢個就係斜率啦。咁我哋計佢直線方程嘅話咧，可以係 y 減第一個 y 坐標 x 減第一個 x 坐標等於翻個斜率啊。咁即係3減-1除翻4減6。咁然後咧你可以直抄答案㗎啦。咁啊佢出嚟負2啦，咁即係佢斜率負2 x， 跟住加翻11，咁就做完啦。咁啊又慳時間又準咯，咁就完成啦。咁啊佢繼續出嚟咧就係嗰個垂直平分線嚟嘅。好，到下面呢個例子咧，咁就需要用到垂直平分線啦。咁啊呢度順便溫埋書啦。咁你見到我依家粗體相間住呢一句咧，就係其實佢呢個係垂直平分線嗰個樣嘅軌跡嚟嘅。嗱，有兩個坐標啦，咁啊佢同兩點咧係成一個 P 啊，就係同呢兩點咧保持一個嘅等距。等距嘅話咧，咁啊佢係一個垂直再平分嘅直線方程嚟嘅。咁啊佢其實呢一句咧仲可以用第二個方法嚟考你嘅，咁啊可以寫 PA 等於 PB 嘅。嗱，見到呢兩個嘅問法咧，其實係相通嘅，一樣嘅嘢。咁佢都係講緊垂直平分線，係啦。咁我哋計數機嘅話咧，咁啊其實我照撳嘅啫，呢度兩個坐標負3加2i， 1加6個 i， 再撳一下 skip 咗佢。咁呢個距離啦唔用啦，咁啊呢啲都唔用啦。斜率係1啊，咁我照抄翻你稍為有用少少嘅數字。咁佢有1啦、5啦、-1同嗰個3嚟嘅。咁其實呢啲嘅坐標咧，呢啲嘅數字係啦，咁佢嘅作用咧就係 A、B 嘅直線方程就係講緊 y 等於1x 加5。呢個咧就係 A、B 嘅垂直平分方程咧就係 y 等於-x 加3啊，係啦。咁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有直出答案，即係你 MC 咁樣一嚟會做得快啲啦。咁其實長題目咧都可以做到嘅。咁我教大家咧兩行已經可以攞到滿分嘅方法咯。咁佢呢度咧有兩個坐標嘅，係啦。咁啊你可以咧就係理解為佢係一個距離公式相等啦。咁即係話咧就 x 減y 減 x 減 y 減，即係將嗰個嘅 P 嘅坐標同 A 嘅距離同埋 P 同 B 嘅距離相等。咁呢度咧就填數字咯。佢有嘅坐標咧就係-3、2啊，咁即係話減-3啦，同減2啦。咁第二 pair 坐標咧就係1、6嚟。咁啊填翻落呢兩個位咧，咁然後我哋就可以抄翻個答案，咁啊扮計算。咁啊直出答案嘅話咧，咁啊慳時間又唔會計錯啦。咁呢個就係佢嘅垂直平分線方程啦。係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咁有啲同學咧想揾佢終點啊，然後再斜率相乘等於-1，再揾翻直線方程嗰個方法都可以嘅。咁呢個方法就稍為快啲啦。好，就咁。好，後面例子啦，咁呢題咧就參考咗2016年嘅第26題啦嚇。咁啊其實咧你要認到咧佢呢個嘅講法咧就係垂直平分線嗰一樣嘢嚟嘅。咁我哋照撳嘅啫，兩個坐標4加6個 i 啦，負2加2i，skip 咗佢。直線方程呢啲就唔要啦嚇。咁佢呢度咧就係-1點，咁即係話咧佢呢一度得出嚟嗰個嘅垂直平分線咧 C 就會係喺 y 等於-1.5x 加5.5呢條嘅 AB 垂直平分線方程上面嘅。咁但係咧佢呢度同你講其實 C 咧都係喺呢個直線上面嘅。咁所以咧我哋只需要將呢兩條式咧聯立方程就可以㗎啦。咁聯立方程嘅話咧，執翻靚少少啊，咁即係將嗰個1.x 咧搬翻個左邊啦，就等於5.5咯，就4x 減 y 等於0。
咁你撳完聯立方程嗰個 program 之後咧，咁佢就出個坐標咧，就係14嚟嘅。咁佢呢一題咧，佢問你嗰個嘅 x 坐標係幾多 ？x 坐標咪係1咯，答案係 A 嚟嘅。好，咁啊兩個坐標嘅例子就講完啦。咁啊到第3個例子就係條 program 咧都做到3點定圓嗰個嘅效果嘅。咁啊譬如佢3個嘅坐標咧，佢簡單嚟講嘅話，即係唔講四心嗰啲咁複雜啦。咁其實佢最簡單嘅例子啊，就係3個圓形咧，3個坐標啊，係可以形成到一個圓形嘅。咁啊，譬如咧，我咁樣點3點啦。一個圓形上面有3點嘅，有3點嘅話咧，就可以用一個圓形通過佢。但係大前提咧，嗰3個嘅坐標咧，唔可以係同一條直線上面啊，唔係嘅話，佢冇辦法形成到一個圓形嘅。咁啊3個坐標嘅話咧，我哋都係照入嘅啫。留意翻第一個入嘅坐標咧，佢 y 嗰坐標同樣唔可以係0嘅。所以好似呢個例子嘅話咧，你 A、B 交換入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唔可以入 C 坐標，因為佢 C 嗰個坐標咧 y 嗰個係0嚟嘅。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就要入 A、B 先嘅。A 坐標啦 ，B 坐標同 C 坐標嘅8加0i， 或者就咁入8就得噶啦。咁入完之後咧，咁佢就出個5啦 ，Shift EX 57。咁即係話咧，佢同你講圓心嗰個坐標啊，就係57嚟嘅。咁我哋用翻 Shift EX 睇翻佢嘅虛報啦。咁啊 7i 咁即係 y 坐標係7啦。咁然後撳多下咧，就係佢嗰個3點定完之後咧，佢嗰個半徑就係呢個7.615啊。咁其實呢個數咧都係佢會幫你二次翻，即係啱啱嗰半徑咧就係開方58嚟嘅。咁所以佢圓方程咧咁樣就直接寫到出嚟噶啦。好，咁啊示範個例子啦。咁啊如果長題目嘅話咧，我哋要先設翻佢嗰個嘅方程。依家題目咧就係講緊佢一個圓形通過嗰3點啊。咁我哋都可以設翻呢個咁樣嘅圓方程啦。跟住咧我哋就扮計啦。咁啊將呢啲咧代翻入去先。因為咧一個圓形通過嗰幾個坐標咧，你可以將佢通過就代入啊嘛。咁佢依家通過嗰3個坐標咧，我哋就將嗰3個坐標咧就代翻入呢個式嗰度。咁佢3個坐標咧就係-6、-9第一 pair 啦，即係-2、-5、3同-4。咁代完之後咧，我哋都係交俾 program 去運算嘅。咁佢呢度咧就係-6減 9i 啦，-2加5個 i， 3減4個 i。咁入完之後咧，佢就答你係-4嚟嘅。咁我隔離抄翻先啦，-4啦 ，Shift EX -2嚟嘅。咁即係話咧，佢呢個嘅圓心啊，咁我哋就咁樣答翻啦。HK 咧就係-4 -2啦。好，撳多下，呢個就係半徑嚟嘅，即係半徑咧係7.28。其實呢個數字咧太難寫啦，咁我哋咧就寫 R 二次咧就係53，咁或者你寫 R 等於開方53都得嘅。咁我哋咧就會講其實佢圓 C 嗰個方程咧就係 x 減-4，負得正啊，咁就係+4啦。跟住 y 減-2啊，負得正即係+2啦，就等於53嚟嘅。留意翻半徑係開方53。咁我哋就直接揾到佢嗰個嘅圓 C 嘅方程嘅。咁中間呢啲步驟咧就全部你當默書咁樣照默啦。咁呢啲咧 program 會出到俾你。好，咁到後面呢個例子啦。咁2022年 DSE 題目嘅第27題啊。咁佢呢度咧一個圓形 C 咧就通過圓點啦 P 同 Q 咁樣嘅。咁佢其實呢一題咧都係3點定圓嘅例子啦。咁留意翻圓點咧，其實係講緊00呢個嘅坐標啊。咁我哋如果入 program 嘅話咧，第一個嘅 y 坐標唔可以係0啊嘛。咁所以我哋呢一題咧唔可以入圓點先嘅，我哋要入其他嗰2個坐標先。咁咧我哋開翻個 program 啊，咁即係10減24i 啦，17減7個 i 同埋0加0i 嚟嘅。咁我哋抄翻啲數字先啊。咁佢依家有嘅嘢咧就係5啦。Shift EX 咁y 坐標咧就12啊，半徑咧就係13嚟嘅。咁多下咧就係169，咁即係個半徑二次就係169。咁即係透過呢一度咧，我哋都足夠咧揾到佢嗰個圓方程啦，就係 x 減5嘅二次啦 ，y 減-12，負得正咁+12啊，就等於翻169。
好，咁啊呢一度嘅話咧，我哋先睇第一個選項啦。PQ 係個直徑，咁如果佢係直徑嘅話，會發生咩事咧？咁我畫翻幅圖先啦。嗱，假設佢係直徑嘅話咧，因為直徑係圓形咁樣嘅兩端啊嘛，咁嘅話咧，佢嗰個終點咧就一定係通過嗰個嘅圓心嚟嘅。咁如果佢咁樣係啱嘅話咧，即係話 PQ 嘅終點咧就要等於翻個圓心喎。咁我哋就會 check 下啦。咁PQ 嘅終點嘅話咧，就會係兩個 x 坐標加埋除二啦，即係10加17再除翻2，咁啊即係13.5啦，同埋嗰個-24啦，加翻個-7再除翻2，咁啊係-15.5嚟嘅。咁其實你見到咧，佢個終點咧唔等於個圓心啊，呢兩個唔一樣嘅。咁所以咧 PQ 絕對唔係直徑嚟嘅。咁佢圓形面積咧，咁啊呢一度咧就溫翻啦嚇。咁啊圓形面積咧就派 r 二次。咁個半徑二次咧，其實我哋呢度已經有㗎啦，就係169嚟嘅。咁所以佢實際個圓形面積咧就係169派嚟嘅。咁就並不是等於196派啦，咁就係 B 咧都係錯嚟嘅。咁然後第 C 嗰個嘅選項嘅話咧，16同-9係咪喺個圓形 C 入邊嘅話咧？咁啊有幾個方法嘅，咁你可以將佢代點代翻入去啊。咁啊代點嘅時候咧，你要將所有嘢減晒過左邊嘅。咁啊長題目都係咁樣做啊。咁啊譬如呢一題咧，我就將佢咁樣減翻過左邊，咁佢等於翻0先啦。減169等於0。咁啊然後代翻個16同-9落去啦，咁就係16減5二次啦。加-9加12嘅二次，減翻169。咁呢度撳完計數機咧，佢就係等於-12嘅。嗱，-12咧係細過0嚟嘅，所以咧佢喺入邊嘅，係啦。咁啊個格式就咁樣寫啦。咁答案會係 C 嚟嘅。咁仲有第二個方法去做嘅。第二個方法嘅話咧，其實都可以照用個 program 啦。咁但係要有少少嘅概念嘅。就係我哋就可以比較翻呢點同個圓心嘅距離係咪大過個半徑啊？咁啊-16減9個 i 啦，同埋圓心之間嘅距離。咁呢個兩個坐標就 skip 咗佢啦。呢個咁你見到咧，佢嗰個嘅距離圓心嗱，咁我再畫多個圓形先啦。譬如咧有個圓形喺度，咁佢個圓心咧就係呢度啦。圓心就係5同-12嚟嘅。跟住咧，佢有個坐標咧，就係16-9啦。16-9。跟住咧，我哋計到其實呢兩點嘅距離咧，就係依家熒光幕顯示嘅11.4左右啊。嗱，佢呢個嘅距離咧，其實細過個半徑㗎。半徑咧就係計到13噶嘛。咁佢細過個半徑嘅話咧，咁即係話嗰點就會喺圓形入邊咯。咁所以答案會係 C 咯。即係你可以唔使代坐標呢個方法咧，去比較翻嗰個嘅距離係咪細過半徑就喺入邊咯。大過半徑就會喺出面噶咯喎。咁到 D 個選項咧，雖則我哋已經做完，但係都講埋啦。咁佢嗰個圓心 C 咧係咪喺呢個直線上面嘅話咧，我哋就將呢個嘅圓心代翻落去呢條直線上面，檢查翻左方係咪等於右方。咁我哋左方咧就係5乘翻5啦。圓心係5同-12啊嘛，加翻12乘-12，咁佢撳完計數機咧就係-119嚟嘅，咁就唔等於右方嘅0啊，咁所以咧佢就唔喺呢個嘅直線上面，所以答案唔係 D， 咁只會係C 嘅啫，就咁啦，搞掂。其實個 program 咧都仲有一個隱藏嘅功能嘅，咁佢問你呢3點係咪共線嘅話咧，咁其實共線咧即係一個直線可以咧通過晒呢3點，咁佢就係叫共線啦。嗱，咁啊其實呢個情況咧，你冇辦法用一個圓形咧去通過晒呢3點嘅。咁我畫個圓形俾你睇啦。咁啊其實一條直線咧最多同佢係相交2點嘅啫。咁你冇辦法用個圓形同時通過晒一條直線上面個3點。咁所以咧，我哋入晒呢3點嘅坐標入去個 program 度咧，咁啊佢出現咗咩 error 嘅？咁出現咩 error 嘅話咧，即係話佢冇辦法形成一個圓形，咁所以呢3點咧就只會佢係共線嘅啫，所以答案 C， 咁就 OK 嘅啦。咁但係如果卷1去做嘅話咧，你一定要去計佢嘅斜率係咪相等啊？咁呢度唔再作示範啦。咁但係 program 咧去 check 數或者係直接咁樣好快咁判斷嘅話咧，其實係更加快嘅。咁啊條 program 我哋講到嚟呢度。